生好嘢。好啦，而家開始進入呢個馬屎洲啦。你行先啦，我會追上嚟㗎啦。大選擇喎，咁就可以將馬分化容易分解噶嘛，就變咗。但係而家佢已經係風化，已經相當於叫做 literally 嘅 decompose 噶嘛，如果再風化過後，就用手搣就係搣得到咯喎，咁就係真係 completely decompose 噶嘛，但係呢個咧，呢個係相當深。而家佢所以嗱，而家係綠顏色咧係透，紅顏色係 granite。係啊，嗱喺邊度？見到嘅本身都係保羅啡色喎，話齋嘅話，就可能就話有依啲。如果少年咧應該咁㗎，呢個喺底。你小心。咁要睇下咯，係咪？如果係flow structure 就唔應該係咁呢個 dike 咁侵入形成嘅，就一定係出落地表。咁流動構造噶嘛？點解會有流動構造？因為佢係酸性嘅岩漿，酸性岩漿係比較結嘅，比較結嘅。你啊？你記得啦？係咩？喺個頭啊，帶埋咗隻走唔到。講呢個清楚，咁應該可以攞到諾貝爾獎金噶嘛？呢個裂石啊，係大角嘅多，石啊係大角嘅多，要咁樣嘅嚟嘅，大角嘅多 ，brown color 多 ，brown color 多。發現化石過後，就起碼由呢個 Lower Jurassic 噶嘛，變咗確定落嚟就嗰邊嘅，應該係 Lower Jurassic，因為要化石喎，係沉積岩噶嘛。但係呢 part 咧係70年代發現嘅，嗰時我哋好比較特別嘅。呢啲係石料啲落嚟㗎嘛？係咁嘅喎，就係代表呢個係一個空間噶嘛，係裂面咯。呢個係 joint plan 而家黑嘅咧係氧化錳，2個錳3個氧嘅，黑嘅。但係另外一個咧係拍嘅紅顏色嘅喎，紅顏色嘅咧係通過地下水所帶埋嘅 Fe2O3。咁就滲透到頁岩裏面嘅，所以紅顏色咧係代表係氧化鐵。但係如果再風化過後係水分 H2O 入到呢個氧化鐵，咁就變咗 limonite。佢嘅分別係變咗 Fe2O3 一個點，後面加一個 H2O。咁意思係指呢個氧化鐵係僅僅係吸收2分水啫，咁就變咗我哋
係後期飛係晒我都。啊，麻煩你哋自己帶下。唔夠。俾啲舊石俾佢啦。Cost property 啊，都跟埋啊傾斜喎，轉變咁啊，波浪狀嘅，咁就代表呢個地區起碼受過2次嘅地殼變動，一就係下面佢下面嘅。隻海鮮去食呢個沙蟲燙水，掂瓜瓜嘅。你唔信咧試下。嗱呢個咧就係即係話沉節嗰時咧，海底有蟲啊，有呢個沙蟲或者係有影有人啊，係海嘅有人或者係佢嘅鑽窿啊生活嘅，呢個就係佢嘅生活嘅呢個space 係咪啊？呢個屋仔或者佢嘅通道。對我哋嚟講，佢都係化石喎。嗯。啊 ？stress， stress force。啊，清唔清楚？你係咪送俾我㗎？送俾你。屋仔，哇！你個先仔喎。邊個有興趣？邊個有興趣？福仔喎。我俾你先。福仔。福仔。有可能係 SI 鵝拖包住佢，咁就保存條件就賴咯。阿 Sir， 你咁樣點樣你一望就望到嚿石嘅？呢個係邊個要啊？嗱，wedding plan 啦，康橋間嚇 wedding plan 應該係咁嘅。嗱，睇下呢個依嚿係咁噶嘛，呢個都係咁噶嘛，所以層面應該係咁啦。明唔明啊？我喺上面壓落去。係啊。就喺我哋個。我呢邊咧係。聽完之後，而家冇嘢講啦。我話呢條位都 OK 嘅。